好歡迎兩位咧翻嚟聯席會議啦。咁其實我頭先都各自咧同單獨一方咧就進行過一個調解嘅單獨會面啦咁樣。咁其實咧好多謝兩位咧頭先都提供咗好多可行嘅方案去關於即係呢一個調解嗰個事件嘅。咁其實咧都想即係兩位啦，透過而家聯席會嘅時候咧，都可能雙方咧交換翻一啲可行嘅方案喎。咁頭先我就同阿 Erica 傾先啦，喺嗰個單獨會面嘅時候，而家咧都希望李小姐由你咧去講出啲可行嘅方案先喎。咁其實同公司都磋商過好幾次嘅，咁樣佢公司最終開會嘅決定都係決定1萬蚊嘅賠償嗰個處理呢單事件啦，係通過嘅，但係咧就要求喺5次嘅分期撥款嗰度去完成，咁呢個就係公司嘅最終決定。唔得5次喎，4次。我堅持係1萬蚊係4次，即係要喺4次嘅分期入面就要 settle 呢1萬蚊啊！咁即係冇得傾啦。咁我哋係公司嗰個我唔覺得你5次同4次有乜分別咯。你間公司咁大，5次我個 B B 都出咗晒，我邊度咁得閒理你咁多嘢？咁其實都話爭1次，咁你都係啊，因為我4個月後我就會生㗎啦。咁我嗰1個月咁點咧？邊個同我搞啊？其實都未爭好多啫嘛。就係唔係爭好多啦？咁點解你唔讓下我大肚婆咧？你公司？但係我哋公司即係一傾嘅話，你諗下又要再開過次會，又要再咩？點解即係 Erica 小姐唔可以再去讓？因為冇人幫我去再處理咯，5個月後嘅事。嗱，其實我即係理解兩位都會有你哋雙方嘅立場同埋意見啦。咁其實今日去到而家調解會議，我哋足足進行咗6個小時。由我哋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可能係冇立場可言嘅。去到而家，我哋進行咗好多可行嘅方案，就係話咧用1萬蚊去處理呢個事件。咁但係呢1萬蚊究竟係4次同埋5次值唔值得成為我哋呢個爭拗嘅地方咧？如果大家都係堅持喺呢個4次同埋5次之間，嗰度講緊只不過係即係爭500蚊個金額，係咪就值得令到我哋成個調解嘅會面就係放棄咗咧？由Erica 你頭先講到話可能見到即係成個過程係令到你好心力交瘁嘅，去到而家有曙光，值唔值得？就係因為呢4次或者5次嘅分歧而去即係放棄咗我哋今日成個會面嘅過程咧？又或者李小姐，其實你都頭先講過，響Erica 有機會即係去到你哋公司有時會影響到你哋嘅業務嘅，值唔值得？就係因為呢4次或者5次之間嘅爭拗而去放棄今日調解會議，而將成個過程擺去訴訟咧？又或者甚至有其他啲即係不必要嘅其他問題咧咁樣？咁兩位你哋都即係都想你哋去諗下，係咪值得因為呢4次或者5次作為你嘅爭拗嘅地方？我覺得佢哋公司應該唔好，即係你哋一大個財團唔好蝦一啲即係個人嘅婦孺咯。我覺得你咁呢個真係唔係我決定嚟㗎嘛？呢個真係我公司嘅決定。最多我都係要即係翻去請示下公司，即係我即係唯有係收到 order 去咁樣做㗎啫喎。係啊。係都好高興，即係見到李小姐各方面都好有誠意，即係都會翻嘗試同公司再傾下嘅。咁我都考慮下先啦。如果佢既然要請示公司嘅話，好都希望兩位即係真係我哋去到呢一步啦，都見到曙光啦。希望唔好浪費咗我哋今日咁多嘅時間同埋咁多嘅努力咯。